今年中國旅遊12期嘅月刊入邊，分享咗咁多唔同嘅故事，究竟我哋編輯部嘅編輯最中意又係邊一期呢？一齊聽下佢哋嘅分享啊！我係編輯部嘅 Tom， 咁我最中意嘅係第546期嘅老君山洛陽遨遊帝都仙山主題。點解我會喺過去呢一年入面最中意呢一期呢？因為首先係我自己去實地採訪嘅，咁我就去到洛陽嘅市區同埋老君山去實地採訪拍攝，就可以見到好多古建築啊，一啲帝都洛陽嘅面貌啊咁樣。咁老君山呢，就係一個非常靚嘅自然景色嚟嘅，咁上到去呢，真係仙霧飄飄嘅。咁同埋呢，我自己呢，就係非常之中意攝影嘅，咁所以我喺編寫呢一期嘅時候呢，我就做咗一個攝影嘅特輯，咁就將老君山唔同時候嘅一啲美景呢，都呈現俾大家睇。咁包括咗有冬天嘅雪景啦，有好靚嘅日出啦、夜景啦。咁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揾翻呢一期嚟睇啦。